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波仔。今日同大家打呢個關卡係神化熒光魚嘅關卡。好大聲！唔知大家聽唔聽到講嘢？聽到啩我諗。帶啲咩？水精靈啦，帶呢個嘅貞德啦、鬼魂啦，同埋阿塞嘅。佢死硬嘅陣間。好啦，咁今次咧，我哋就要繼續打呢個嘅關卡。好彩啫。左撞阿塞。唔係應該移阿塞過嚟先嚟嘅，一開始其實。咁呢個關卡我係自己袋。係靚波。唔知大家有冇見過一個恐怖嘅嘢咧？就係有隻極運嘅阿塞，我之前見過。算啦，唔好提啦，唔好提啲傷心嘢。嗱先，剩下你最遠的看。嗱先，哇，唔痛嘅？點解會咁嘅？唔痛嘅點解？好啦，到水晶唔係水蝶啊！呢個水蝶我今日先打返嚟嘅啫。好啦。做咩啊？係啊，我而家嚟超速過關。再試播啲糖。係啊，試播咗一個先啦。點都要試8先。哇！就係呢隻嘢，再次召喚。no！ 哇！係一隻有20毫米長嘅暴月暴行蟲。佢叫暴月暴行蟲，係因為佢身體嘅面部係黃色。佢係一種野間昆蟲。係啦，因為十字派關係，所以就哇啲盾啊打唔爆啊！我而家陣間用石中石劍蝦啊佢。係啦，咁一陣間撞一撞蝴蝶，希望唔好變弱點，變翻過嚟。係啊，啱呢個係啱。撞佢咁樣就10幾萬㗎啦。唔知佢啲唔知你講咩？你講乜嘢話？係啦，哇！我爭啲鏟氣。唉，鏟氣咗咩事？我諗我都超速唔到㗎啦，唔係落石中石劍啊！好似十字形咁飛出去咯，石中石劍。睇下佢喺邊個？呢度係咪十字形咁飛出去咧？睇啦。
襲擊紅青蛙嘅神經系統，以及連接喺腿部嘅。哇！球超多咩事？唔好轉又點？唔好轉又點？哇！靚波！秒走！好快就會死成不明。好啦，我超速到嘅我係超速到啊！我自己一個過啊，勁啊！咁係啦，超速到，希望十萬活動 ，yes 一隻，第二隻，啊！我崩潰啊！得一隻咋，點升啊？我連光已經要3隻啊！唔光已經要3隻，好啦，呢條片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